好啦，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到第二題咯喎。咁第二題佢就話俾你聽咧，而家有個 centre 啦，of circle C 咧就係1同2嘅，然後個 radius 叫 R，L 咧就叫 x 加 ky 減115等於0。咁啊，L 就係個 tangent to C 喎。咁我哋咧就叫你計咧呢個 equation C 咧 in terms of R 啦，然後 express R square 咧 in terms of K。注意翻個 hence 啊，即係你一定要用到咧個 equation of circle C 嘅呢個位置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咧望一望翻，其實 centre radius 我哋有咗啦，咁我哋即刻咧就可以計到啦。A 咧就係個 circle 咧就係叫做 x 減1 all square 加 y 減2 all square 等於 R square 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咧 tangent 啊嘛 ，L 係 tangent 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翻 delta 等於0。好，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寫翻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 嘅時候咧，咁就係 x 減1 all square 加 y 減2 all square 等於 R square 啦。另一條式就係 x 加 ky 減115啊，等於0。咁我哋爆翻開 circle 嗰條式先，咁就係 x square 加 y square 減 2x 減 4y， 然後咧就再呢個叫做1啦加4啦，咁就係5啦，咁所以係加5減 R square 等於0。然後另外咧，我哋第二條式嗰個 strict line 咧，我哋可以咧 change 翻 subject。我哋咧如果循簡單嘅方向去諗咧，我哋可以叻x 做 subject。咁就係115減 ky 啦。咁我哋就代翻落去條一式度，咁所以就會有115減 k 個 y 嘅 square 加 y square 減2乘115減 k 個 y 減 4y 加5減 R square 等於0。係啦，咁你真實嚟講咧，你要爆翻開嘅，係啦，咁啊唯有逐嚿爆啦。其實都係嗰句，就係你當你到 DSE 最尾嗰條要俾啲面佢嘅，係啦，你要俾啲面佢，你都要爆一爆佢，望一望係咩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就爆翻開115 square，就即係13225啦。咁啊減115乘2就係230個 k 乘 y 啦，然後加k square y square 再加 y square 減115乘2啦，230加 2ky 加減 4y 加5減 R square 等於0。咁你 group 翻埋佢咧，咁你會獲得咩咧？就係括弧1加k square 個 y square 啦，然後再減翻括弧幾多個 y 咧？呢度咁就係228個 k 啦，同埋咧就係加4個 y 啦，最後 constant 咧就會係13000啦，減 R square 等於0，做 delta 等於0，咁你就會有 b square 減 4ac，咁所以咧就係括弧負括弧228k 加4嘅 all square 減4乘以1加 k square 乘翻13000減 R square 等於0。咁然後因為我哋想答案係 R square 做我哋嘅 subject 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將啲嘢調翻位 change 翻 subject 先，咁就會係呢個減過去啦。我哋將呢抽減過去。OK，咁啊減過去嘅話咧，就會有228k，即係負呢個228k 加4嘅 all square 啦，然後左邊負4呢度乘翻1加 k square 同埋13000減 R square。咁我哋再將個4除過去咗1加 k square 除過去啦，咁你就會得到咩咧？唔係13000就唔使除，13000係減過去，再乘翻負1啦。咁我喺度跳少少，咁但係當然你考試係有排計㗎，to be honest，係啦，你就會咧得出 R square 咧等於翻13000，然後減4乘以57個 k 加1嘅 all square over 翻呢個 k square 減1加1，係啦，佢要希望呢個答案咧爆成咁嘅。
咁呢個咧就係其實經歷咗好多痛苦嘅當中，你要爆得同埋抽個4出嚟嘅呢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度 skip 咗少少，係啦，落到場其實講真係好痛苦啊。咁但係如果你希望 check 答案咧，嗰陣時2018年咧有考類似嘅嘢啦，咁點樣可以 check 到咧？其實我哋可以靠咧就係點到直線距離公式嘅，係啦，但係只能夠 check 啫，因為嗰一年咧佢真係要你 hence 係用翻 equation of circle 去得出 R² 呢個嘅方法㗎。咁所以如果你 for checking 咧，你可以咁諗嘅就係、今日係有條線，然後有個 circle 啊嘛，high 到一下，即係佢哋咧個 distance 咧就係、亦都係等於翻個 radius。咁所以咧你就可以用翻咧個點到直線距離公式咧去代入翻成件事，即係今日個 R 咧係等於翻 absolute value 1加2 k 啦減115。absolute value 除翻 square root，OK，就係1加 k square， 然後我哋要變翻做 R square， 咁就等於翻咧就係 2k 減114嘅 square over 翻1加 k square。但係你話呢兩個答案好似唔係好一樣喎，其實一樣嘅，我哋試下可以 check 下，係啦。咁我哋當1.1咧係 x 啦，即係代成 k 啦。咁我哋撳一撳上面嗰個13減4括弧57個 x 加1嘅 square 啦，除翻括弧 x square 加1，出嚟答案5655幾啦。同埋我哋紅色筆嗰個我哋 check check 係咪一樣？2x 減114嘅 square 除翻1加 x square， 其實係一樣嘅兩個，咁只不過唔同寫法啫。係啦，得唔得？咁我所以冇問題嘅呢個。OK，咁呢個位置都示範咗俾你睇一啲歐式公式咧，可以幫到你咧去處理去 check 答案嘅。好啦，跟住然後佢就同你講咧，就係而家咧 part B 咧就係話 L passes through 一點叫-25同埋20啊。咁即係咧就低啲嘅。OK，有一點叫 D 就係-25同20啦。咁我哋即係揾到 K 嘅其實，因為我哋可以代翻呢一點入條 straight line 度就揾到 K 出嚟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然後再之後就揾到 R 啦。咁我哋就substitute落去啦 B1，即係會揾到-25加20個K 啦，減115等於0。咁所以 K 咧就會等於翻2嘅，唔係等於翻2，等於7嘅。係啦，咁多次機，咁就係115啦。然後加25咯，除翻20，就係7咯。好，跟住然後揾到 k 係7之後咧，咁即係 R square 就等於翻13000減4乘以57乘以7加1嘅 square 除以7 square 加1。咁我哋撳一撳咧，發現出嚟係200，R square 等於200，即係 R 等於幾多咧？咁當然就係 reject 咗個負數啦。咁 square root 200即係咩咧？我哋撳一撳機啊，撳翻我哋嘅 quadratic 嘅 program，佢可以幫你 check 到 square root 200係咩嘅，10開方2，係啦。好啊，然後佢話俾你聽 B2咯喎，佢話 is given that L 咧 cuts 咗個x-axis at point E 啦，咁即係 E 係幾多咧？E 咧就會係唔知乜嘢0啦，咁我哋代翻嘅時候咧，就代翻嘅話咧，代 y 等於0，咁我哋會得到咧就係115同0嘅。佢話俾你聽 let F 咧 be a point such that 咧有個 inscribed circle 咧就係 DEF， 問你呢個咧係咪 acute angle triangle 嚟嘅？問你係咪 acute angle triangle？咁其實咧就頗為簡單嘅呢個位置，其實你就揾晒咧三角形入邊咧嗰3隻角就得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咁要畫幅圖俾你睇啦，然後咧就你可以繼續計落去嘅。咁就係今日你有一點，佢話俾你聽喺個 L 嗰度啦，就叫做 E 嘅，係啦，即係咧你喺畫多次幅圖咯，我哋。因為呢個錯咗 scale 嘅，咁就係咧今日其實你個 slope 咧係向下斜，咁所以你有個圓形咁樣斜落去 ，OK，然後咧
呢點係1同2啦。D 咧就喺度，就叫做-25同20。然後一點叫 E 咧就係115同0啊，115同0。咁所以115就應該呢邊同0啦。咁我哋低少少。係啦，佢問你有冇一個點咧，可以令係F 咧令到 C 咧就係個 inscribed circle 啊。咁所以咧我哋咁樣同咁樣。咁今日其實呢度就冇乜橫直線啦，係啦。雖然我畫得好衰，咁但係其實你知道個 radius 咧褪翻咧10開方2咧，擺明就唔係垂直線嚟嘅，即係畫得衰嘅啫。係啦，好，咁所以咧佢問你有冇呢一點，咁只要我哋計翻晒。FDE，OK，DEF 同埋 DF 呢3隻角咧，咁我哋就做完㗎啦，得唔得？我哋就做完㗎啦。咁而注意翻咧，我哋可以用翻咧我哋個 in-center 嘅 property，我哋真係可以當咧佢係一個我哋嘅 in-center 咁樣做先。係啦，當我哋劏翻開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有好多 angle bisector 可以用嘅。咁然後亦都我哋再劏翻開嘅時候，記得我哋講過就係咧。In-center 咧，我哋可以諗咩咧？就係 tangent perpendicular radius。你可以當佢係一個 radius 咁做，即係當佢一個直角三角形咁做，係啦。咁有好多嘅 distance 係計得到。例如我當個 in-center 叫 I 先算啦。咁你可以抽取翻咧，就係一啲嘅 distance，例如 DI 呢啲咧，你計到㗎啦。DI 呢啲你計到。OK， 跟住然後咧，亦都有好多嘅角度可以去做到。例如咧，就係望翻成個三角形一 DEI 咁樣啦，咁你其實又可以有好多東西可以計到啲長度，咁你逐個 angle 計翻晒咧，最後你會得出你嘅答案嘅。咁呢度我哋就唔 perform 啦，最主要都係話翻俾你聽點樣可以咧係計算到 OK， 同埋個四心咧係如何運用嘅啫。